江啊，條江。外國係黑掹掹㗎啦，香港先光殘殘嘅啫。踩單車啊，競步啊，忽然都有一兩個人嘅。高雄港啊，全部都係遊艇啊！我哋以前喺呢一度搭船去旗津，搭巴士都得。啲遊艇幾鬼靚嚇！喂，就好登單車係啱喎，正常嘅喎。架船都好似好靚好新咁。以前我哋嚟嗰陣時咧，呢度全部都一片荒蕪嘅爛地啊，好似出邊嗰啲輕軌都冇嘅。呢度係咩啊？呢度係音樂廳喎。前邊嗰座係音樂廳。係啊，啲船幾大隻，幾靚。人口稠密，香港就比較多。不過香港而家都好靜啦，8點零9點出邊啲街都冇晒人。以前我哋嗰代仲話讀埋夜校，跟住放學去食飯，9點幾。但係而家9點幾，香港都好似個死城咁樣。哇！如果啲人呢移民咗10零年呢，再返台灣呢，都變晒。仲有情侶拍拖嘅。台灣而家天氣好好喎，20幾度，着短袖衫、短褲。呢架唔知輕軌定地鐵啦。嗰陣時我哋都搭過。以前荒蕪之地就踩單車，而家就搭輕軌。真係9點幾都咁靜。
下嗰條旋轉嘅開合橋，大港橋我叫做。頭先你見唔見到有一對情侶喺度坐啊？而家好少見呢啲啦。啊，仲有一堆喺度做運動。唔知點解冇人喺度釣魚嘅咧？唔俾釣魚，禁止釣魚。都有零丁幾個人出嚟襯下喎。